好啊！好開心見到你嗬。本地站就係我住嗰條街咯。我哋啲荷蘭係好悠哉悠哉嘅，你睇下，拖住狗仔慢慢行。如果香港啊，搬到你雲係嘛？嗱，細佬，我哋就喺呢度，呢個係我哋嘅市中心，係我住嗰個區嘅市中心。雖然係細一啲。Hello， 細佬，歡迎嚟到家姐荷蘭呢個屋企，第一次咯嗬。不過都即係好開心啦，可以喺呢度見到你，知道你舊年咧就做咗個頸椎嘅手術因為你後邊咧有2口釘喺你嘅頸椎後邊，所以你瞓得唔舒服，同埋壓住會痛。同嗰2口釘做朋友啦，希望你話我瞓覺啦，你唔好揞住我啦，咁係咯，你都求上帝幫助你啦，我哋嘅上帝係好有能力㗎。哇！阿哥哥你睇下，好犀利喎，真係好嘢喎。陳志明先生阿哥哥，我哋起身，我細佬近距離啲，真係係咯，細佬我真係值得為你驕傲咯！我哋係啊，呢個獎唔係咁容易能夠攞得到㗎，因為嚟講你最低限度要戰勝好多人，咁你先至攞到呢個獎㗎啦，唔係咁容易話輕而易舉就攞到呢個獎㗎，真係。